唔食啊？唔食。你係咪想我俾錢你先食啫？嚇嚟，我準備100蚊俾你㗎啦一錢都唔食，俾100蚊你，俾100蚊你。1000蚊都唔食，100蚊、200蚊、300蚊我都唔食。哇！你媽做乜嘢啊？今日你做乜嘢啫？你而家依輪啊，真係我叫你食嘢仲慘過乜嘢成？哎呀！你真係食粥啫嘛，用咩消費食幾多算幾多咯？嚇！我唔想食焗，我食。唔係啊媽，你再咁瘦落去冇肉㗎，你睇你個面口一啲肉都冇，皮包骨啊！冇肉冇肉，我有咩辦法我都唔食唔落。你而家咁樣唔聽話媽，我話俾你唔怕啦嗱。你再唔聽話我就送你去阿妹度噶啦。咪唔聽吧？你再係咁樣，我唔同你住啊！你去阿妹度啦，我得閒嚟探下你算數啦。嚇？唔同我住，咪唔同我住咯，我都唔食得落。嗱，你講㗎。食唔食先？唔食。唔食就即刻執包袱。我帶你去阿妹度，然之後等佢嚟同你食住。咪就包袱咯。嗱，你話㗎。我唔理你㗎啦。我食唔落焗，我食走咪走咯。哇！媽你真係軟硬都唔得啊！你而家你究竟想點啫？你而家究竟想點啫？我唔係講錢啊，食唔落就唔食。我你唔好逼我咯。點解啊？你究竟想點啊媽？嗱，我唔同嘈交，你想點樣？嚇？你想點樣？點咩啊？你想我點樣對你？我話唔食，你就冇逼我就得咯。又話唔食就唔食咯，咁話咯。咁你身體唔得㗎喎，你身體會差㗎喎。差咪差咯，等佢好啲先嚟食咯。邊有得等好啲㗎？你今日你食嘢日日食㗎嘛？你聽我講啦，嘢咧就要日日食，補充體力㗎。你唔食嘢，個身體會越嚟越差，越嚟越瘦啊，唔得㗎。淨係食藥等佢好，你唔食嘢嗰啲，你食藥都唔好啊，知唔知啊？好唔好啊？唔食。唔係啊媽，食唔食？嗱，我唔食，我執包袱啊，送你去個妹度啊。送去養老院啊？唔係，送去個妹嗰度，你個女啊。你真係咁同我鬥氣嘅，真係坐埋啲。你聽住我先，食唔食？食又食，唔食又要食。攞匙羹，攞匙羹啊！食一啖喎。嘿，唔好你食幾就食，我叫你食不啦。食啊！